現時嘅香港街頭，陪伴街坊幾十年嘅老字號茶餐廳，正喺度一間接一間咁關門倒閉。以前大家每日都要去飲杯奶茶、食個菠蘿包嘅地方，如今卻被各種內地嚟嘅新式餐飲店俾到毫無還手之力。連曾經風光無限、代表香港餐飲面子嘅翠華餐廳，都喺度頻頻關停分店，甚至連香港國際機場嘅招牌門店都保唔住。2025年9月喺香港國際機場客運大樓入邊，好多人熟悉嗰間翠華餐廳門口貼咗一張告示，上面寫住因為租約期滿，門店要喺9月21日正式結業。呢間店由2012年初開到而家，已經開咗10幾年。對於好多經常坐飛機出行嘅香港人嚟講，呢間店有住好特殊嘅意義，因為佢嘅位置就喺離境通道附近，非常方便。好多街坊習慣喺過安檢之前，專登留返啲時間嚟呢度食個早餐，點一碗沙爹牛肉麵或者一杯熱奶茶，食飽喝足，再去趕早班機。呢間店有整整300個座位，每日生意都非常好，經常要排長龍。但就係咁樣，一間既有感情又有利潤嘅標誌性門店，最後因為冇通過機場嘅招標，無法續簽租約，只能無奈關門。雖然公司管理層對外話關咗呢間店唔會對整體業績造成太大影響，但所有人都睇得好清楚，翠華餐廳而家嘅賺錢能力同埋行業地位已經大不如前。要理解而家呢種衰落有幾咁令人唏噓，就必須回睇當年港式茶餐廳有幾咁輝煌。喺過去幾十年入邊，茶餐廳根本唔係一個簡單食飯嘅地方，佢係香港普通人生活入邊不可缺少嘅一部分，係呢座城市最接地氣嘅文化符號。嗰陣時嘅茶餐廳靠嘅係真材實料同埋獨有嘅味道，例如香滑嘅錫蘭奶茶，茶味濃郁，奶香順滑，仲有外脆內軟嘅奶油豬仔包，啱啱焗出嚟，熱辣辣，搽上厚厚嘅牛油同埋煉奶，呢啲簡單卻極其美味嘅食物，徹底征服咗香港人嘅胃口。翠華餐廳更加係將呢種街頭文化做到極致，直接由一間普通嘅街邊小店變成咗成個香港嘅城市文化地標。喺佢最紅火嘅時候，唔單止係香港本地人天天去食，連嚟香港旅遊嘅內地遊客都將佢當成必須去打卡嘅地方。喺當年內地遊客嘅旅遊攻略本上面，去翠華餐廳食一餐飯嘅地位，甚至同去維多利亞港睇夜景、去太平山頂睇全景係一樣咁重要嘅。嗰個時候能夠代表正宗香港味道嘅就係呢啲金字招牌。隨後翠華帶住呢種巨大嘅光環同名氣，開始進軍內地市場，呢個亦都迎嚟咗佢最風光嘅巔峰時期。嗰係一個對比非常強烈嘅年代。2009年，翠華餐廳喺上海開咗第一間內地分店。上海首間門店開業嘅時候，門口排起咗長長嘅隊伍，客人們為咗食上一口正宗嘅菠蘿油，等位2個鐘係每日都喺度發生嘅平常事。但係時代嘅轉變往往比大家想象中要快得多，而且殘酷得多。曾經喺內地市場以極高姿態輕鬆賺錢嘅港式茶餐廳，突然之間就發現自己賣唔喐。大批曾經生意火爆嘅老牌茶餐廳，而家面臨嘅唔係虧損，就係縮小規模，甚至直接關門倒閉。呢種敗退絕對唔係偶然運氣唔好，而係餐飲行業發生咗翻天覆地嘅變化，而傳統茶餐廳卻完全冇跟上步伐。我哋先睇下茶餐廳自身嘅問題，最大嘅致命傷就係幾十年如一日，冇任何改變。而家嘅社會發展太快啦，客人嘅口味同要求都喺度不斷提高，但係你行入而家嘅茶餐廳，揭開餐牌，上面嘅菜式同30年前幾乎一模一樣，永遠係菠蘿包、叉燒飯、乾炒牛河、絲襪奶茶呢老幾樣。對於年紀大少少嘅街坊嚟講，呢個可能係一種習慣，但係對於而家嘅年輕人嚟講，呢個就係老舊同埋冇新意。年輕一代出門食飯，除咗要食飽，仲追求食材嘅高級感，追求食飯環境嘅新鮮感，更加需要餐廳嘅裝修能夠影到靚相發到社交網絡上面。而傳統茶餐廳嘅裝修風格
依然停留喺80年代嗰種擁擠黑板嘅樣，座位狹窄，燈光陳舊，有啲服務員嘅態度仲非常急躁，客人食慢少少就會被催促趕快埋單走人。呢種只講究翻台率，完全唔顧及客人感受嘅服務方式。而家嘅消費者一早已經唔買賬，同傳統茶餐廳嘅停滯不前形成極度強烈對比嘅係內地餐飲品牌突飛猛進嘅發展。當翠華呢啲老品牌仲喺度用正宗港味呢4個字做宣傳嘅時候，內地嘅餐飲市場已經進入咗極其激烈、極其專業嘅快速發展階段。各種新式嘅餐飲店、網紅店層出不窮。就攞飲茶嚟講，內地誕生咗無數個新式茶飲品牌，佢哋用新鮮嘅水果、優質嘅茶葉，加上極其靚嘅包裝，每周甚至每日都喺度推出新嘅口味。而傳統嘅絲襪奶茶相比之下就顯得又苦澀又單一。再睇食飯嘅地方，內地嘅打邊爐店、主題餐廳將服務做到咗極致，不但環境闊落明亮，服務員態度極好，甚至仲會俾等位嘅客人提供免費嘅美甲、擦鞋服務。喺咁激烈嘅競爭下，內地餐飲市場打起咗瘋狂嘅價格戰，各種平台上面嘅團購優惠、外賣補貼鋪天蓋地，消費者用非常平嘅價錢就能夠食到味道好、分量足、服務極佳嘅飯菜。喺呢種環境下，翠華當年嗰種靠住香港品牌3個字就能夠賣高價嘅優勢，瞬間就消失得無影無蹤。同樣花幾十蚊，消費者喺內地嘅新式餐廳入邊可以得到國王般嘅待遇同埋極其新鮮嘅體驗。邊個仲會願意花同樣嘅錢去茶餐廳擠喺狹小嘅卡座入邊睇服務員面色，食幾十年唔變嘅叉燒飯呢？內地呢啲新崛起嘅網紅店完全掌握咗而家做生意嘅密碼，菜式更新速度極快，店面裝修令人有完全沉浸嘅感覺，同時花大量精力喺各大手機應用程序上面做宣傳。喺呢個講究快速同眼球效應嘅時代，港式茶餐廳嗰種老舊嘅經營方式顯得格格不入，毫無競爭力。更重要嘅係，消費者嘅諗法已經完全改變咗。以前嘅消費者覺得香港嘅嘢就係好嘅，願意為咗呢份對香港文化嘅崇拜多使錢。但係而家嘅內地消費者見多識廣，佢哋去過更多嘅地方，食過更多嘅美食，佢哋睇重嘅係呢餐飯到底值唔值呢個價錢，亦即係性價比。當內地餐飲整體水平大幅度超越傳統茶餐廳嘅時候，所謂嘅正宗港味就唔再係一個能令人掏錢嘅理由，反而變成咗一種過時同守舊嘅代名詞。緊接住就係無可避免嘅關店潮。喺短短半年嘅時間入邊，翠華連續關咗4間重要分店，其中甚至包括位於香港中環威靈頓街嘅旗艦店。嗰間店曾經係香港夜生活嘅標誌之一。以前每到半夜喺蘭桂坊飲完酒嘅年輕人都會去嗰度食個宵夜，生意好到不得了。另外關咗嘅仲有銅鑼灣嘅繁華地段分店，以及佐敦白加士街嘅門店。呢啲曾經人聲鼎沸嘅黃金店鋪，最終都敵唔過高昂嘅租金同埋慘淡嘅生意，只能拉下捲閘。由翠華控股最新嘅財務報告就能夠清楚睇到呢種慘況。喺截至2025年3月嘅呢一年入邊，集團嘅總收入大幅下跌，淨利潤更加係暴跌咗接近70%。喺內地市場嘅表現尤其糟糕，收入大幅下降，連續關咗4間門店，而且一整年都冇新開任何一間分店。而家翠華控股喺內地嘅門店數量已經由最高峰時期嘅43間銳減到咗32間。呢種由天上跌到地下嘅落差，證明咗當年靠住名氣同資本吹起嚟嘅泡沫，而家已經徹底爆破。由機場標誌性門店嘅無奈結業，到內地市場嘅大規模關店退縮，再到業績嘅全面下滑，翠華餐廳嘅現狀其實就係成個傳統港式茶餐廳行業嘅縮影。喺呢個時代，單純靠賣弄過去嘅感情同埋所謂嘅正宗傳統，已經冇辦法令消費者買單。餐飲行業極其現實，邊個能提供更好食嘅嘢、更實惠嘅價錢、更舒服嘅環境，邊個就能夠生存落去。而家佢之所以走向衰落，正正係因為
佢失去咗當年嗰種靈活應變、緊跟普通人需求嘅精神，變得僵化同驕傲。舊嘅模式確實正喺度不可阻擋咁走向終結。呢個唔單止係一個品牌嘅衰退，更加係香港餐飲行業喺時代巨變中必須經歷嘅痛苦轉型。呢幾十年嘅繁華與落寞，最終都會成為大家記憶入邊嘅一段歷史。